Hello，各位觀眾、各位聽眾、各位網友，大家好。咁又到咗尤達 Best Bet 嘅時間啦。嗱，咁正如我之前即係喺上一個直播都同大家即係預告咗啦。咁因為呢個禮拜真係都好忙碌，聽日跑完杜拜世界盃之後，禮拜日就跑高松宮紀念。咁所以咧，師兄咧就會即係一年會做2集嘅尤達 Best Bet，就咁同。今集呢一集咧，就先同大家咧就講呢一個即係今年第30屆嘅杜拜世界盃先。咁因為咧，如果夾埋錄咧，就真係會好長啦。我又真係唔想搞到條片太長啊。嗱，簡單講啦，就因為今年就即係杜拜世界盃，雖然係第30屆，預期就會係好隆重其事嘅。咁但係好可惜咧，就因為遇着咧就即係伊朗即係打仗啦嚇，即係中東地方都比較高危，咁所以咧就都嚇怕咗好多即係參賽馬去，即係唔去杜拜，尤其是日本。咁如果你細心睇翻，即係今年即係杜拜有去杜拜嘅日本馬咧，咁真係比過往就真係少咗好多好多好多啦。即係數埋都唔知，好似五六隻到嘅啫。咁仲要係有啲咧，就真係好似青春永駐咁樣啦，就即係跑完沙地杯就直筆過去，咁所以就即係避咗一程機啦，同埋佢比較早去到啦。咁至於即係幾大陣營啦，即係日本嘅即係絲綢啊、社台啊、Sunday Racing 啊嗰啲，尤其是社台。咁因為成日社台原本都有2匹好勁嘅馬，會即係去杜拜啊，分別就係即係贏有馬紀念，sorry 係贏有馬紀念嘅就係嗰匹Sunday Racing 啦嘅博物街 Museum Mile。咁當然頭先我講社台就係隻 Mascara de Ball 啦，就係蒙面舞會啦，即係天皇想抽嘅冠軍啦。咁呢2匹都擂台等啦。咁本來遠觀天象，Jetta Manta 咧都諗住去，咁但係最後都係冇去，咁咪變咗咧。依家頭先我講呢3匹馬咧，就會喺4月尾咧，就喺香港咧，就即係有2匹就硬拼呢個羅曼勇士啦嚇。Jetta Manta 就會冚呢個遨遊氣泡呢個冠軍1哩賽。咁所以咧就即係變咗，即係睇翻杜拜嗰邊嗰個即係成個禮拜嘅流程咧，咁其實都有啲滾水淥腳，同埋都有啲混亂啊。因為講好似啲記者證咧都遲咗好多日咧，先至發放到俾啲即係到咗嘅外國傳媒啦。咁另外咧就係即係排位抽籤咧，本來就即係係過去咧，即係我去幾年咧都係即係夜晚抽完之後咧，咁就整個 Gala Dinner 咁樣嘅歡迎Gala Dinner。咁但係咧，今次咧就變咗喺晏晝喎，抽完之後咧先至即係放飯喎咁樣，即係食晏晝，咁又唔係變咗夜晚。咁另外咧就係咧一啲賽前嘅記者會咧，過去咧即係都有某啲咧。佢都會喺翻個 YouTube 頻道嗰度咧，就會即係放翻俾大家睇嘅。但係今年就冇，因為我自己都有問過，即係因為我都雖然我就今年冇申請去杜拜啦，咁但係即係因為我哋過去都有去過啦，都去咗3年咁，去咗3年啦。咁就即係喺即係我哋都有一個杜拜馬會都有一個即係 media group 嘅 Telegram 嘅群組咧。咁俾我哋可以即係佢都會發放，所以變咗點解我哋即係就算冇去到杜拜，我哋都可以即係第一手都可以俾到啲即係當地嘅嘢你俾大家咧，就係因為有呢個群組啦。咁所以咧就即係變咗冇咗一大堆日本馬咧，就當然失色好多。咁但係轉咗咧，咁都多咗一啲即係中東嘅馬啦，即係沙地阿拉伯卡塔爾啊。咁卡塔爾當然係以呢個 Wavland 為首啦。咁另外就即係歐洲嗰邊咧都多咗啲馬去，咁所以咧都即係某程度上又
又唔係話好失色啦嚇。咁當然今年呢個杜拜世界盃其實就最大嘅焦點咧，咁啊當然除咗主賽嘅杜拜世界盃青春永駐可唔可以即係再下一城啊？咁啊包辦晒即係全球最主要嗰3場泥地一級賽啦。嗱，當然其實我如果要計咧，仲有一場嘅第4場咧就係肯塔基打比啊。咁但係肯塔基打比就係限定3歲啦啊。咁青春永駐都有個第3嘅。咁所以咧，但係就即係都呢個都其中一個好重點啦。咁當然另外咧，其實聽日咧都有仲有2個重點嘅。第一咁就係司馬經典賽嘅格倫島啦 Callendar 嘅。咁即係舊年佢下半年就即係狂風掃落葉啦嚇。咁今年佢係即係叫做2026年嘅首度復出，咁就揀咗呢場馬嚟跑。咁啊，但係就因為都係話咧冇咗啲日本馬啦，咁變咗咧成場馬咧就即係都幾即係點講啊？都幾一面倒啊！即係嚇怕晒，得翻6匹馬。咁啊，即係睇下佢可唔可以即係挑機，即係屈機咁贏啦嚇。咁跟住咧，另一匹嘅重點咧就係跑杜拜草地大賽嘅 Ombudsman 啊，申訴專員。嗱，咁呢匹申訴專員咧就即係如果睇翻今年高多芬嘅部署咧，咁啊即係本來咧即係喺呢一個即係贏傑貝哈特錦標嘅 Opera Bello 咧，就本來咧就即係有資格去跑咁，同埋可以攞埋個 bonus 啦。咁但係咧就因為隻 Ombudsman 即係出戰。咁咧就即刻即係成件事都改變策略啦。咁因為呢匹就當然係卡士就比 Opera Bello 就即係多好多啦。咁就所以就轉咗咧，即係咧轉咗咧就用呢一匹馬嚟迎戰呢一個Dubai Turf。咁所以變咗呢3匹馬，即係而家即係喺英國嘅外圍賠咧，全部都唔夠2倍嘅，全部都係 odds-on favourite 嚟嘅。咁當然青春永駐就更加一面倒啦嚇。咁所以咧就即係嗱，今集嘅杜拜世界盃特輯咧，咁我當然除咗要講呢一場嘅杜拜世界盃之外啦，咁咁我就會揀埋呢一個司馬經典賽嘅。即係點解咧？即係咧比較即係少馬啲，咁可以講多，即係希望可以講多一場。咁就即係呢條片就會講2場。咁至於其他場次，包括頭場嘅阿拉伯馬1級賽咧，咁都係老規矩啦。請大家咧就即係去呢一個癲馬路發嘅師兄出馬。咁當然啦，呢一個亦都係即係付費會員限定啦嚇。咁所以咧就咁，但係咧即係我就依家都係考慮緊咧，即係聽日咧呢一個我呢個師兄出馬咧就即係開放俾公海，咁就作為呢個即係免費內容，咁可以俾多啲網友咧就可以睇到。咁就睇咗之後咧，咁啊即係希望你哋都能夠登記成為我哋嘅付費會員啦。咁啊即係可以睇到我哋啲會員專屬嘅即係限定內容。咁當然啦，亦都希望大家啦，即係見到我咁樣都即係請阿師兄飲多2杯咖啡啦嚇。嗱，咁啊事不宜遲啦，咁我先同大家咧就講一講呢場即係司馬經典賽先嗱，因為得6匹馬講，其實就好簡單。咁雖然咧就只有6匹馬跑，咁但係咧即係你如果掹走隻格倫島咧，咁其實2、3、4、5、6咧都其實我覺得啲實力都幾平均嘅。嗱，咁啊當然啦，即係如果比較，我覺得如果比較弱啲嗰匹就可能係 West Wind Blows 啦。咁呢匹即係風東來咧，咁啊其實都大家都即係好多年都見過呢匹馬都跑過啲即係唔同嘅賽事。咁但係就即係佢始終都係即係都只係一匹極其量都係一匹即係2、3級嘅馬。咁當然佢舊年都有叫做去過澳洲遠征啦，咁但係個效果都係麻麻地。咁但係就即係呢匹馬到而家為止，咁其實最近喺12月咧，佢都喺法國贏嘅。咁但係就嗱，即係呢匹馬典型2400，咁就冇乜即係懸念。但係就喺級數上喺呢度咧，即係再加上佢已經係7歲啦。
咁本身都已經係即係里程都見盡，咁所以咧呢匹馬就可能即係叫做可以劃得死嘅。嗱，咁跟住咧就當然就高多芬就擺咗兩隻出嚟啦，因為冇咗傑奧之戀啊，係啦，因為傑奧之戀就即係唔知咩原因啊，咁就唔跑。咁但係據了解咧，就當時呢匹馬咧，即係依然咧都仲係即係運咗翻英國，即係佢贏咗呢個黃金，即係超級星期六嘅黃金杜拜黃金之都錦標之後咧，咁本來一路都係好地地。咁但係最後咧就即係決定唔跑，咁就擺咗咁但係就擺咗呢兩匹就又係似好多嘅 Royal Power 同埋 By the Book 嘅呢兩匹馬，咁布宜諾就揀咗 Royal Power 嚟跑。嗱，咁如果嚴格嚟講，呢兩匹馬咁都係即係級數真係好普通，咁即係可能如果兩匹馬當中就可能隻 Royal Power 好啲啦，咁話晒主帥揀啦嚇，咁但係咧，即係喺呢一度咧，咁就可能咧都係爭第四嘅啫。嗱，咁即係當然呢一場馬咁包尾都有獎金啦，咁因為即係杜拜佢聽日嘅賽事咁排前8都有獎金，咁即係但係呢度得6匹馬跑咧，咁啲獎金又會撈勻啲啦嚇。咁所以咧，即係聚焦咧，咁就都係喺1、2、3呢3匹馬啦。咁但係至於個次序係點咧？咁而家等阿師兄就同大家講啦。嗱，格倫島咁就即係贏咗日本杯之後啦，咁一路都係好正常備戰啦嚇。做功夫都做得好好嘅，咁亦都佢都比較即係早即係好即係喺呢個杜拜咧個操練咧都好正常。咁其實喺呢度咧就真係真係超晒級㗎啦。咁即係衰啲講真係點跑都贏嘅應該嚇。咁但係就真係咪可以屈機咁樣贏咧？咁都不過我覺得咧就因為始終啲對手實在太懸殊。咁即係加上6匹馬啦，即係如果你6匹馬都可以搞到左塞右塞嘅，咁你即係都難過，即係輸仲難過贏。咁所以呢匹馬咧，我都唔即係都可以慳下省幾百字都唔使再講啦，一定係攞佢嚟做膽㗎啦。咁至於2號嘅 Ethical Diamond，即係呢匹育馬者杯草地大賽盟主，定係遠飛標槍邊匹好啲咧？嗱，如果你問我咧，我覺得可能咧就隻遠飛標槍會比較即係個近況會好啲，起碼佢咧即係喺卡塔爾都跑一場酋長錦標。嗱，嗰場酋長錦標咧，即係如果大家有睇翻我喺短打裏面嘅報導咧，咁贏嗰匹馬咧就其實都係一匹好耐都冇贏過嘅 Deep Monster 嚟嘅啫，即係大怪奇啊 Deep Monster。咁當然我都講過呢匹馬即係對於即係有幾咁咩啦嚇，咁但係佢即係喺日本都係一匹2、3級左緊嘅馬，咁即係叫做今年或者咩咧就叫做大器晚成啦，即係叫做再有二春。咁就即係但係遠飛標槍嗰場馬就即係用我覺得就阿布達德咧就有少少即係嗰場其實佢都可能唔係太熟隻馬啦。咁佢又比預期留得後咗啲嘅，但係就即係臨尾嗰幾步啲追勁都追得好犀利。咁我覺得呢匹遠飛標槍起碼跑咗一場，個狀態跑起咗咧。即係喺呢度咧，會比隻 Ethical Diamond 咧就着數少少嚇，着數少少。咁再加咁，但係咧就真係又係咁講啦。咁又係配搭上又有啲唔同啦。咁換咗杜俊成咁，因為艾兆禮就喺香港。咁你即係舉步生風都因為一男子都去唔成杜拜，咁更何況人啦係咪？咁所以艾兆禮就去唔到杜拜為呢隻馬跑。咁其實當然最好就用艾兆禮啦嚇。咁大家意大利人啊嘛，大家意大利同聲同氣係嘛。咁所以咧就即係唯一嘅挑剔嘅地方就係話用阿杜俊成呢隻馬可以即係可以跑好幾多或者跑差幾多嘅啫。
咁所以都，但係但係如果講馬嘅近況咧，即係嗰個狀態咧，我覺得佢係比較即係優先啲。咁至於 Ethical Diamond 咧，嗱咁啊跑完育馬者杯之後咧，咁就一路到而家先跑。咁啊麥文堅啊，咁啊用阿麥文堅跑啦。咁啊當然大家喺香港都見過麥文堅有幾厲害啦嚇。咁啊即係我哋嘅 D 馬精選都有幾隻都係靠佢啊，能夠即係中馬。咁呢匹馬咧，即係上次佢贏呢一個育馬者杯咧，咁啊當然啦，即係亦都係一時佳話啦。咁但係咧嗱，始終我覺得美國嗰啲即係草地馬場啦，即係 Del 馬又好，即係特爾馬啦嚇，或者堅蘭啊、Santa Anita 嗰啲咧。呢啲直路比較短嘅馬場咧，咁佢即係都係有少少賺形勢嘅之下，咁呢次嚟翻呢啲即係闊長直路嘅草地咧，咁真係先至係真正考驗。咁同埋就咁講啦，呢匹都係一匹即係跳欄馬出身，咁當然莫威里Willie Mullins 練呢啲雙響槍咧，即係雙線發展嘅馬咧，咁當然就都有版嚟睇啦，好多隻馬窩班Absurd 呢啲都即係當然切特，即係雖然呢啲馬始終都未到一級咗，咁但係呢匹馬咧就真係可以喺平地，仲要喺育馬者杯贏，咁你又唔可以即係忽視佢嗰個級數嘅嚇。咁所以咧就即係呢一場馬啦，咁都比較正路啦。其實都係1、2、3嘅啫啊。咁即係如果3重彩都係1、2、3，咁但係咧就即係我就覺得咧，可能咧呢隻馬真係叫做爭咗一個 run 啊。咁即係你一 first up 跑2400，咁你本身又唔係格倫島嗰啲咁樣嘅卡士，咁同埋咧又相對嚟講，如果同格倫島比較咧，佢同格倫島都爭咗1個月啊，因為育馬者杯就11月1號跑，日本杯就11月30號跑，咁起碼咧佢就真係又多咗1個月，即係變咗即係可能個狀態上可能都爭，即係未及啊。咁但係我覺得就呢一場都好簡單嘅啫，咁即係都同大家總結啦，猶大 Best Bet 呢一場杜拜斯馬經典賽嘅心水咧，咁就係順住次序，1號 Clandestine 格倫島，3號嘅遠飛標槍 Gelato，同埋2號嘅 Ethical Diamond，咁道德美傳，咁就1、3、2咁真係應該一注就可以搞掂㗎啦，3重彩，咁希望就格倫島啦，呢場就喺冇咗啲日本馬嘅或者傑奧之戀即係嘅威脅之下咧，希望就可以即係成功可以大勝一場，咁就為佢跟住嘅部署咧即係打開呢個即係綠燈啦嚇。好啦，咁講完呢個斯馬經典賽 Sheema Classic 之後咧，咁真係到正本戲啦，呢場 Dubai World Cup 啦。嗱，咁9匹馬跑啦，咁又係因為即係有啲日本馬又冇跑啦，咁但係呢一場馬咧，當然又係啦，其實同我頭先開場白一樣嘅，即係呢三場主賽 Dubai Turf、Dubai Sheema Classic 同埋 Dubai World Cup 3場馬，咁都有一隻即係好擂台躉擺咗喺度，咁同埋呢匹擂台，即係嗰啲分別啲3匹嘅擂台躉咧，都係好對版嘅嚇。咁你即係你如果同佢對着幹你真係找死嘅啫啊！咁所以咧就呢場咧咁青春銘住我就陣間先講啦嚇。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呢一場其他對手咧都幾有趣，都有幾多幾有趣嘅地方，咁都可以同大家即係逐匹講下啦嗱。咁2號馬嘅 Magnitude 呢匹香港亦做極量級，咁本身咧佢即係今年都係啱4歲，咁但係3歲嘅時候咧，咁佢都跑過下啲即係1級賽啦，即係啲賓夕凡尼亞打比愛荷華州
愛荷華州打比啊咁樣。咁但係到今年咧，咁佢都係喺啲普通賽事，即係唔係話普通賽事，喺二三級賽都係跑，咁佢都有啲近 form 嘅。咁啊，上一場即係喺呢個奧克朗園咧，咁就跑一場Razorback Handicap 呢場三級賽，咁都獎金都唔曳喎，即係如果以三級賽嚟講，都$50,000，咁都算幾高㗎啦，即係如果喺美國嚟講嚇。咁呢場馬咁佢都贏得都幾清脆利落嘅，守住個好位，咁之後就彈甩嚟贏，咁即係大熱門身份贏啦。咁今次佢又抽到個一檔咧，咁但係本身呢匹馬咧，咁佢都係一匹放頭馬嗱。咁如果嚴格嚟講，你睇翻呢一場馬咧，其實都有好多隻擺前邊走嘅馬㗎啦。除咗呢一匹之外啦，咁當然 Bullpack 司馬幫嗰一對啊 ，Imperial Emperor 帝權在手同埋呢一個 Walk of Star 星大道咧，呢兩匹都係擺頭㗎啦啊。咁啊，都係喺前面即係領放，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場馬咧都係除咗步速時間即係步速比較正常偏快之外咧，咁啲前面呢三匹馬即係可以即係點搶法咧，咁都係呢場賽事嘅關鍵嚟嘅，因為嗱大家都知道青春名著咧，咁佢都佢當然係一匹可以跟前走嘅馬，咁亦都佢不嬲都係擺前走。咁我估計佢就唔會蠢到即係同呢班馬鬥燒啦。咁但係佢都會係擺喺即係呢啲放頭馬嘅後邊位置，咁可能都係4-5位。咁但係咧，即係大家都記住咧，呢匹馬咧，我都話過俾大家聽咧，佢都有一招殺着嘅，就係咧，當你以為佢冇即係冇力嘅時候咧，咁佢就仲有即係佢仲有一個 gear 咧可以。即係末段仲可以爆，都仲可以爆一段喘勁上嚟。咁所以呢匹馬即係其實睇過佢點樣反先嘅浪漫勇士，你就可以知道即係佢幾咁犀利啦。咁所以咧所以講翻呢匹極量級啦，咁啊 Magnetil 咧，咁啊都係即係應該都係賺到個形勢嘅，因為一檔出閘搶頭，咁我諗佢都係喺前面走。咁所以就睇下佢可以放到幾多啦。咁但係呢度咧，其實佢對手都即係撇開隻青春永駐咧，咁其實嗰啲對手都好平均。咁佢要突圍都唔係咁容易啊！嗱，3號馬 Hit Show， 咁啊舊年就呢場杜拜世界盃就爆大冷，就爆大冷贏。咁跟住呢匹馬翻到美國咧，其實佢嘅表現都唔算話太差嘅，即係臨去杜拜之前喺情人節，即係沙地杯嗰日啦，咁佢都贏咗場1,700米嘅賽事啊，咁啊，但係咧嗰場就有啲叫做即係緊，即係叫做險勝啦，或者叫做。即係休後初出啦，因為佢11月跑完之後咧，就到2月先復出，咁所以咧狀態未十足都唔難理解。咁啊，撻咗一鋪，咁再去到杜拜，咁喺杜拜嗰個備戰咧都係好正常嘅。咁啊，即係如果佢即係跑得翻杜拜世界盃嗰場嘅水準咧，咁當然佢都係一大威脅啦嚇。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如果講勇銳咧，青春永駐就絕對係在佢之上啦。咁即係佢要反先都唔係咁容易。好啦，咁啊另一匹4號馬嘅尾單啦。嗱，呢匹尾單咧，咁啊香港啊亦做高速發展啦。嗱，咁啊大家如果仲記得佢喺超級呢一個嘅係啦，超級星期六咧，咁跑嗰場麥通 Classic 咧，咁就叫做呢匹就係首次跑泥地，點知就真係〜結果就俾佢試出彩虹，即係都大勝而回。原來即係呢匹馬跑泥地原來咁犀利嘅，呢匹梵高二子子。嗱，咁我當然啦，呢匹馬咧今次就即係繼續用阿布宜學啦。我覺得就如果喺呢一爬馬當中咧，可能即係佢會
比較即係上風啲，即係應該我覺得呢匹馬應該會係 Forever Young 青春名著嘅最大對手，因為呢匹馬佢可以喺後邊爆上嚟而彈甩晒，咁真係都好都即係如果比較翻同場嘅另一匹即係 Heart of Honor 啦，即係Jamie Osborne 嗰匹榮譽心咧。咁明顯就即係睇到個分野啦嗱，陣間我講榮譽心嘅時候就大家可以即係再可以作比較啦。咁喺之前嘅操練啦，咁啊即係最後試跑咁啊，布宜諾都親自幫佢操咗一課，咁啊馬嘅俾佢嘅反應都好好啦。咁因為佢賽後即係佢操完接受嗰邊啲訪問咧，咁佢都對呢匹馬都讚不絕口啊。咁啊即係當然佢都講啦，即係要冚隻 Forever Young 當然就唔容易，但係即係佢預期即係呢場馬會比佢喺呢個麥通經典賽咧會有更加好嘅演出。咁我覺得都唔難理解嘅，因為頭先你都聽我講啦，因為都有幾匹即係子彈放頭馬，咁個步速扯快嘅話咧，咁對呢一匹即係中後上型。都即係比較有利啦，咁但係呢匹馬嗱，但係又要咁講啦，呢匹馬其實佢跑法都幾彈性嘅，咁即係我覺得佢如果好似跑呢啲咁樣嘅泥地咧，如果佢可以後上咁樣贏咧，咁啊大家都要稱高少少啦嚇。好啦，跟住到5號嘅呢匹 Imperial Emperor 啦，咁就即係喺就係啱啱喺呢個麥通 Classic 呢個時尚星期五嘅麥通經典賽、麥通挑戰賽啊，即係嗰場係 Group 1嚟嘅，咁就夜馬而回，咁最後都其實都即係都有啲 drama 嘅嗰場馬啊。咁當時大家如果記得我 tip 咧，我自己都係 tip Walk of Star 先過呢一匹，咁但係咧即係兩匹我都雖然都有啊，咁呢隻都贏埋。咁當然如果要睇，即係如果你咁樣睇咧，就可能呢匹馬就仲有少少上升軌啦嚇。咁如果相對 Walk of Star 就真係好明顯就即係跑完上一場之後咧，都可以斷定佢都開始都走下坡，都已經都唔係即係之前贏嗰匹嗰匹 Walk of Star。咁但係舊年佢即係講 Walk of Star，舊年杜拜世界盃都跑第4啦嚇。咁所以咧呢一場馬嗱即係呢場 Imperial Emperor 咁啊，其實舊年佢都係即係贏麥通經典麥通經典賽之下咧，就即係去跑杜拜世界盃。咁我覺得舊年我都有貼呢隻馬，但係最大結果咧，咁就呢匹馬都即係都大敗翻嚟。咁跟住即係。之後跑咗兩場都贏晒啦，咁所以如果講近況，咁佢就應該會勇啲，咁同埋加上即係阿 Budapest 埋個愛將啦，阿 Ted O'Shea 啦，奧斯也揀跑，咁所以就我覺得呢匹馬就應該稍為要佔勝先少，只不過咧就係佢個7檔咧就都幾即係可能會影響到佢早段可能會用多力，因為佢可能都要同頭先我所講嘅嗰匹 back 條咧，真係要鬥快啦嚇。咁但係即係起碼佢有主場之利啦，狀態都對版。咁但係即係我都係覺得啦，都係止於一位嘅啫。即係你話要要挾青春名著，就真係談何容易。好啦，跟住6號馬嘅 Tumbarumba 即係呢匹嗱，上次沙地杯啊。咁啊，介紹咗呢匹冷馬俾大家，今日幫大家就中到條3重彩啦嚇，中到條三重彩，咁都即係因為佢就變咗好分啲，因為當時呢匹馬喺即係我哋英國呢度成40倍嘅，咁我唔知香港係咩賠率啦嚇。咁嗰場馬其實佢就跑得即係佢呢個第3咧都幾恰如其分嘅。嗱，咁如果兩匹即係 Westland 嘅馬咧，咁我覺得呢一匹咧。即係如果同隻 Hit Show 比咧，咁其實都不相伯仲。我覺得可能咧就呢匹會即係好啲添咁，因為佢起碼叫做喺沙地跑過，即係跑完沙地杯，
咁本身呢匹馬咁佢都今年都係即係今個賽季咧都係喺杜拜服役，然後就去咗沙地，咁所以咧變咗佢即係適應杜拜咧就會比嗰隻 Hit Show 咧就會好好多啦嚇，因為 Hit Show 都係 hit 真係 hit and run 嘅啫嚇，佢唔係話喺呢個 Carnival 裡面有亮相過，咁但係相反呢匹Tumble Rumba 咧就有，咁只不過咧今次個檔位咧就真係好差啦，9檔。咁佢都係一匹低擺，即係跟前走嘅馬嚟嘅。咁即係我驚即係希望佢就唔會大幅走樣啦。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如果呢匹馬仲有賠率嘅話咧，咁都應該即係冷腳你都要睺埋佢啊，都要揀埋。好啦，跟住 Walk of Star 啦，呢匹7號嘅 Walk of Star，咁當然啦，佢全盛時期都係贏過啲嚇。即係 Group One 啦，喺即應該係即係當年嘅超級星期六或者係時尚星期五啊，咁即係都跑得都證明咗俾你睇。咁即係喺今年其實佢嘅演出都係比較普通啲嗱，即係首先喺時尚星期五嘅就即係輸咗俾呢個扣女嘅 Imperial Emperor 啦，呢場麥通挑戰賽嚇，跟住再跑超級星期六嘅麥通經典杯麥通經典賽咧，咁就零零舍舍就即係俾隻尾單咧就即係話過就過，咁因為佢都係一步板斧，都係均速前領慢慢放，咁即係你追到就追到，追唔到就冇計啦啊！咁但係就係睇到呢匹馬咁，佢都係一匹落，都仲係即係處於呢個下降軌。即係我唔認為今次佢可以會有再進一步咯。咁可能都係4-4-5，咁但係你話要威脅到上名咧，咁真係都幾有難度。因為頭先我講前面嗰堆馬，咁都即係要勇馬有勇馬，要往績有往績，咁所以都唔係咁容易啦嚇。咁所以呢場馬但係就預計可能呢匹馬都係會幫手開路啊。咁睇下邊隻韌啲。咁因為呢匹馬咧，其實如果全盛時期咧，咁佢都真係放得嚟都幾有韌力嘅。咁但係即係你依家睇到即係由舊年開始睇到呢一匹馬咧，咁已經都唔再係咁樣噶啦。咁即係每次都輸得好遠下啦。咁即係都即使有巴米高，我覺得即係雖然呢匹馬巴米高都騎過，咁舊年都係跑第4添。咁但係就即係如果講兩匹司馬幫嘅馬，咁我就意屬 Imperial Emperor 咧就高過呢匹 Walk of Star 啦。咁跟住到8號啦，Heart of Honour，咁呢匹榮譽心，即係舊年喺呢個阿聯酋打比，咁跑過第2，飲恨之後咧，咁一路都冇贏，即係一路咧都即係喺啲跟住跑過呢一個美國3冠啦，貝蒙啊、必利士啊，咁跟住翻翻去，即係到今年喺杜拜個 Carnival 咧，咁都叫或者我可以用有頭威或者虎頭蛇尾啦嚇。初出跑嗰2場普通讓賽，其中一場表列賽，咁表現都唔錯嘅。咁但係呢匹馬咧就即係其後咧再即係跑時尚星期五啊，同埋呢一個超級星期六咧，表現就越跑越差啦。咁尤其是上一場跑呢個麥通經典賽咧，咁佢就即係沿途都係冇參與過。咁但係呢匹馬咧。如果睇慣，即係大家睇開呢匹馬咧，就知道呢匹馬咧其實都係一匹真係都好被動嘅馬。咁仲加上佢經常都有慢閘毛病。咁上一場咧，即係阿 Seffi Osborne 啦，阿奧船碧咧，一出閘慢咗閘之後咧，咁一路咧都喺後邊咧，完全都冇乜點樣，即係都冇即係嘗試點樣跑隻馬又唔肯點喐啊。咁可能隻馬又食咗 kickback 啦。跟住到入到直路咧，咁其實佢追都冇乜點追過，咁一匹咁嘅大熱門就此倒灶嚇。咁所以咧，真係睇咗幾次呢匹馬都好多問題啊。咁所以變咗如果你再喺呢一度咧
即係跑呢場正本戲咧，咁其實難度就更加高。嗱，雖然個檔位佢就唔錯嘅，咁我預期佢呢場可能會有啲改善，咁但係要威脅即係 Wavland 一隊，又或者即係 Bupesima 嗰對馬咧，咁我覺得就真係有啲難，真係都好有難度，同埋即係個跑法呢匹馬就唔係咁，即係個跑法唔係咁利佢喺呢一度嘅發揮。咁啊，所以希望佢即係能夠出閘醒啲啦，即係我覺得出閘醒啲，咁俾佢慢慢擺位就好過，即係你一出步已經失咗先機，然之後就再走，咁就好難搞啦。好啦，跟住到最後啦，9號馬嘅 Tap Leader 嗱，呢匹即係俄羅斯嘅馬啊，呢匹俄羅斯嘅馬。咁啊，可能睇俄羅斯都係馬王級分子嚟嘅，因為佢都喺嗰邊都叫做贏過當地嘅 Group One 嚟嘅，仲要係15匹馬，即係贏3個馬位啊，仲要跑2400。咁跟住咧，佢去到尾單咧，咁其實跑2場嘅表現咧都唔算太曳嘅，咁啊尤其是嗰場麥通經典賽。咁都即係都睇到隻馬都有啲韌力嘅啊，都有啲韌力。咁最後就即係輸咗俾隻馬尾單啦，因為尾單嗰場都彈得好甩啦。咁啊，佢都係主馬群，咁亦都唔係輸得太遠。咁但係個檔位又差啦。咁啊，即係今次對手又即係強咗好多啦嚇。今次嘅對手真係強好多啦，即係同超級星期六嗰啲完全都唔係嗰堆，即係都兩回事嚟嘅。咁所以咧就即係呢度咧都比較難爭啲啦。嗱，咁啊即係同大家都快即係講咗啲8匹馬之後，咁啊都同大家講翻隻青春永駐啦。啊，咁啲 Forever Young 咁啊，即係由佢舊年10月開始跑3場贏晒，咁當然就除咗育馬者杯 Breeders' Cup Classic 就跟住贏埋沙地杯。咁而家咧，即係正如我記得好之前都講過啦，如果佢呢一場即係贏埋嘅話咧，咁佢喺總獎金方面咧就會超越呢個浪漫勇士㗎啦。咁浪漫勇士如果要即係反先的話咧，咁首先佢要先贏女王杯啦，就再贏遮打杯，咁就攞埋嗰1000萬嘅特別獎金先至叫做有機會追近啲啊！咁因為呢一場頭馬獎金就即係696萬美金，咁就即係新算翻咧就即係差唔多係5000幾萬啦。咁啊即係變咗係即係如果贏埋呢一場嘅話咧，咁就會係累積獎金就係2億8千萬港紙㗎啦啊，超過。咁但係如果你睇佢都仲有好多 Upside 嘅。即係我覺得佢跑完呢一場之後咧，咁跟住就應該都係翻日本啦。咁啊，即係可能跑翻日本嗰啲級制賽事咧，可能呢個冠軍杯啊、東京大賞典啊。咁至於佢去，即係因為而家馬主都仍然對於去唔去衛冕呢個育馬者杯經典賽咧，都仲有保留。咁因為始終即係個地區啦，時差啦，因為今年嘅育馬者杯就係堅難跑，同埋個場地啦嚇。咁但係咧，即係如果你睇翻呢匹馬，佢即係喺杜拜嘅情況咧，即係可以同大家講咧，佢個狀態係即係一路都 keep 得好好嘅。咁因為佢都係好早就跑完沙地杯之後，唔夠1個禮拜就已經運咗去杜拜。咁佢變咗已經係即係完全即係超過1個月嘅時間啦嚇。超過1個月嘅時間，咁變咗，即係佢都係即係擺咗喺度等你哋。咁所以即係當班仔流星即係去到杜拜幫佢操咧，咁隻馬一操都俾個反應都好好。咁加上個檔佢其實呢隻馬即係對於咩檔位都冇乜大問題嘅，因為佢都係即係出閘都係好醒神嘅。咁同埋都可以守好位，咁我正如我頭先所講，我預計佢都係會守喺嗰堆放頭馬嘅後邊，就等你哋自己喺度鬥隊嘅時候咧，但係佢又唔會飆得太甩啦啊！咁然後就
喺外邊就冚上嚟，或者喺入邊有空位就喺入邊衝，咁就即係希望就可以過到。咁我覺得佢即係呢匹馬喺上次喺沙地杯都睇到佢啦，即係都係好老定啦嚇。咁即係佢嗰次係1800，咁而家跑翻2000，咁但係育馬斜杯 Classic 咁嗰場跑2000，所以我覺得就唔係太大問題嘅。咁只係即係都係個適應，都係適應上做調節嘅啫。咁所以我覺得喺呢一度咧，咁佢都應該係即係應該都手執杯爾咁啊。希望始作方人咧可以完成佢呢個泥地霸業啦嚇，因為3場好重要嘅都俾包辦喺即係一隻馬包辦晒。咁即係到時睇下佢點表現啦。所以今集即係尤達 Best Bet 呢一場杜拜世界盃，我嘅心水咧當然就係1號嘅青春永駐都不作他想噶啦，即係應該都可以順利贏馬，即係睇下佢點贏啦嚇。咁配腳方面就要翻隻即係我覺得最強嘅對手就應該都係4號嘅尾單。我覺得呢場馬佢即係上一次佢跑呢個麥通挑戰賽咧，嗰個表現真係令我係啦，麥通挑戰賽咧，咁啊俾我即係俾麥通經典賽 ，sorry 係麥通經典賽，咁就俾我一個好耳目一新嘅感覺，即係轉跑泥地嘅威力原來係咁犀利，咁即係都仲應該睇到佢應該都仲有進步喺手。咁布宜學都好耐都冇揸過呢啲即係惡馬啦，咁啊睇下佢可唔可以把握機會，即係可以即係同隻青春永駐一 Q 翻。咁啊，即係如果青春永駐稍為失準，呢匹馬就有機會真係可以即係代之而起啦。咁跟住咧就3、4選啦，咁其實咧都幾難揀嘅，因為咧Wavland 嗰一隊咧就其實2匹都幾好。咁當然 Bulpesima 嘅 Imperial Emperor 咧亦都係我喜歡之一。咁所以其實都幾難揀，咁但係咧，即係如果揀第3選咧，我就會揀翻即係隻 Hit Show 啦嚇，即係起碼佢有卡士。咁但係咧，如果直博率咧就可能嗰隻好啲啊，即係 Tumbarumba 會好啲。咁啊，所以我會揀翻呢一匹嘅Hit Show。咁因為過去即係一啲力圖衛冕杜拜世界盃嘅馬咧，第2年跑咧，咁佢都不至於大脫節嘅。即係好似嗰啲 Ullspark Tesoro 啊，即係贏完之後第2年都能夠有位置啊咁樣，所以我覺得就都呢匹馬都即係加上個檔位又好過隻 Tumbarumba 少少啦啊，咁即係叫做所以我覺得佢應該都可能即係當然我自己咧就可能情意結就中意係 Tumbarumba 多啲，咁但係如果要睇近況，即係睇翻嗰個合拍。或者睇個卡士咁就應該就 Hit Show 會好少少，咁所以咧都係唔使講啦，我2隻都要晒，咁啊揀埋隻 Tumbarumba，咁所以咧就即係希望呢對 Wavland 嘅馬咧就即係睇下邊隻可以開到入嚟啦。咁但係咧就雖然係咁講，咁但係 Imperial Emperor 咧咁大家都唔可以睇少嘅，即係我覺得有注馬多嘅3、4重彩都要拖埋佢，即係佢就係有 form 㗎。咁所以重複一次啦，尤達 Best Bet 今場杜拜世界盃嘅提供咧，咁就係1號青春永駐 Forever Young， 4號尾單高速發展，3號 Hit Show 大劇側目，同埋大熱劇目，對唔住，同埋6號馬嘅 Tumbarumba 平地雷鳴，咁就係1436，咁就係呢一場杜拜世界盃嘅提供啦。嗱，咁啊都同你大家講咗2場啦，咁今集尤達 Best Bet 就到呢度為止啦。咁就好多謝大家收睇，咁啊希望大家咧就即係未訂閱我嘅頻道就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多啲俾 like 啦、留言啦、分享啦，咁呢啲都例牌菜㗎啦。咁記得有廣告就睇埋佢啦嚇，片中有廣告嘅話就希望大家都睇埋啦嚇。咁另一方面啦，咁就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啦，嗱咁啊今次呢一個師兄出馬咧。咁我就會將佢列為即係免費項目嘅，咁啊即係可以俾即係都希望可以俾大家即係睇咗之後咧，咁啊覺得如果好嘅，
咁都希望大家啦能夠登記成為我哋 D 馬路路法嘅付費會員啦，咁可以睇到我哋其他手足嘅賽日提供啊各樣。咁當然啦，呢個杜拜世界盃賽咁除咗我之外咧，阿芝師兄咧都會喺佢嘅環宇脈搏都會有 Tips 格提供嘅啊。咁當然佢都會有文講啦嚇。咁所以咧都即係呢個都希望大家都即係成為會員啦。咁最後啦，大家見到而家啲 QR Code 啊轉數快咧，都希望大家咧就多啲請阿師兄飲咖啡啊。因為早排因為阿師兄腰傷咧，咁啊真係都損失好慘重啊！因為除咗瀏覽人數流失咗之後咧，連帶嗰啲點擊率啊都因為減少咗而再減少。咁所以咧，你哋請阿師兄飲咖啡咧，即係所以變咗我都唔能夠，即係本身已經難以寄望靠即係片中嗰啲廣告嚟，即係可以揾翻餐晏仔啦，或者揾翻杯茶啦。咁啊，而家就更加難上加難添。咁所以咧，你哋請阿師兄飲咖啡咧，就真係好緊要啦嚇！即係唔好你話我痕，你話我喺度黑又好，乜都好啦。咁我啊真金白銀，我係有做功夫，即係做製作咁啊俾大家睇嘅。咁即係希望大家即係課金支持，咁其實都唔係好過分啦，係咪？咁所以都希望大家啊撐下師兄嘅，就真係實質啲撐下師兄啦。咁啊呢一集就嚟到呢一度，咁啊嚟緊記得仲有一集尤達 Best Bet 就係第56回高松宮紀念特輯。咁啊，我就會喺稍後時間會再錄，咁啊，即係應該會係條片就應該會係喺星期六左緊咧就會出街㗎啦。咁到時大家記得留意訂閱嘅時候記得撳埋個鐘仔，咁所以咁就等即係啲片幾時出咧，大家就會知道㗎啦。咁就希望大家聽日咧杜拜咧就先下一城，跟住就再攻日本。咁我哋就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